Hello，大家好！踏入秋天呢，天氣開始轉涼啦，個人呢就特別想食辣嘢呢去暖一暖身嘅。今日呢就為大家示範一個做法都幾簡單嘅麻辣雞煲。材料有雞半隻，咁用冰鮮雞都可以嘅啦。今次呢，我就用咗現成嘅麻辣醬，個牌子就係寧記啦，或者你可以喺各大嘅超級市場都有好多唔同牌子嘅麻辣醬去選擇返嘅。另外就有紹興花雕酒，都係任何牌子都可以嘅啦。咁料頭嗰方面呢，就有芫茜、葱、乾葱頭、蒜頭同埋辣椒仔嘅。咁我就落漏咗薑3至4片，咁大家做嘅時候呢，就落返啦。我哋首先處理咗啲雞先嘅，咁返到嚟呢，就沖乾淨水啦，洗乾淨佢，跟住就抹乾佢，咁我哋就可以開始醃㗎啦。咁就落啲生抽1湯匙啦，另外呢，俾少少老抽去上返啲顏色俾佢嘅。咁就有糖1茶匙，胡椒粉少許，咁落1茶匙嘅紹興酒嘅。另外呢，就落少許麻油啦。咁跟住呢，我哋就可以撈一撈佢啦。最後就俾啲粟粉呢，再撈一撈佢呢，咁我哋就醃1個鐘嘅。咁我哋要處理好啲料頭佢啦，乾葱頭同埋蒜頭呢，就拆咗啲衣佢啦，另外辣椒仔呢，就切一粒粒，咁芫茜同埋葱呢，就切段備用嘅。先燒興個煲，個煲興咗之後，我哋就可以落啲油落去，油滾咗之後就落料頭落去炒香佢啦。因為乾葱頭同埋蒜頭呢，我哋係原粒嘅關係嘅，所以呢，要炒香佢嘅時間呢都係要長啲嘅。咁大概係分零鐘左右啦。咁葱呢，我哋就先落啲葱白落去嘅。咁當你呢覺得炒香咗啲料頭聞到香味嘅時候呢，咁我哋就可以落雞落去噶啦。我哋用中大火啦，先煎咗啲雞先嘅，咁雞皮就向下啦，就令到佢啲油分呢先逼咗出嚟咁樣嘅。咁我哋兩邊雞呢都要煎到佢變金黃色嘅，時間呢大概係每一邊煎分零鐘咁上下啦。咁你就唔好貪得意呢，得閒又反下去，得閒又反下去啦，就煎好一邊先至再煎另外一邊嘅。咁呢，我今次呢就用咗半隻雞啦。咁如果你人多啊，或者要請客啊，咁可以用1隻雞都得嘅。咁如果你用1隻雞呢，就因翻嗰個醃料嗰個份量就可以噶啦。咁我今次用呢一個煲呢，就係唔會黐底同埋特別鎖水嘅。咁如果屋企冇呢啲煲喎，咁點樣呢？咁可以用翻平時嗰個嘅易潔煲啊，或者係甚至乎用個鑊嚟做都得嘅。如果你用1隻雞，即係要大啲嘅話，用隻鑊嚟煮啦。咁你到煮起咗啦，先至再轉翻平時打邊爐嗰啲煲嗰度興住嚟食，都係冇問題嘅。咁好啊，我哋而家一邊煎好咗金黃色，就反去另外一邊啦。咁頭先我都講過啦，呢一個煲呢就係特別鎖水嘅，同埋本身呢啲雞呢都會係自己出水嘅，所以跟住落嚟呢，我都冇加過任何嘅水分呢去煮隻雞啦。咁如果屋企嗰啲煲唔知佢個情況係點樣喎，咁你就可以呢留意翻佢夠唔夠水分啦。如果唔夠呢，就略加翻少少，即係驚佢燶啊嘛，係咪？咁而家呢，我哋兩邊都煎到金黃色啦，咁就可以落翻嗰個嘅麻辣醬2湯匙落去啦。咁如果你第一次整唔知會唔會好辣喎，咁你先落2湯匙先啦。到你下次再整啦，你覺得上一次唔係幾夠辣嘅，先至再加咯。咁另外呢，就落少少嘅花椒油呢落去，令佢更加香嘅。咁之後呢，就2湯匙嘅紹興酒啦。我熄咗個錄影機呢，先至記得呢加翻1湯匙嘅生抽啊。咁大家可以落翻啦。
好啦，落晒所有嘅調味料呢，就可以撈一撈個雞啦。大家而家睇到呢嗰個雞呢，真係會自己出水嘅喎，即係都有啲汁出咗嚟咁樣啦。咁呢個時候呢，就可以落埋其餘嘅葱段落去啦。咁記住啦，屋企嗰啲煲呢，呢個時候就要睇翻夠唔夠，會唔會太乾身啦？如果唔得嘅話呢，就加翻少少水。咁我哋熄個閂蓋啦，就轉細火煮佢8至10分鐘。咁咧大概係煮咗8分零鐘啦，我哋就可以睇翻嗰個雞嘅情況啦。嗱，大家睇下呢一個煲嘅神奇之處咧，就係佢會有好多汁出咗嚟嘅。咁我哋撈一撈佢啦。咁你見佢多汁嘅時候咧，我哋就轉翻個大火咧嗰度煮一煮佢，收翻稍為乾身少少嘅。咁你可以食嘅時候咧，就攞個爐興住佢，一路食。咁食晒啲雞嘅時候咧，就落翻啲上湯啦，跟住再加啲麻辣醬咁樣咧，就可以打邊爐嘅。咁我哋最後咧就放翻嗰個芫茜上去咧，咁就完成㗎啦。本身我先生咧就唔食得辣嘅，咁呢半隻雞咧都係我自己全部清晒，到最後我唔夠皮咧，直情用啲上湯煮多咗個烏冬嚟食添啊，非常之美味喎。咁之前咧我有朋友上嚟屋企咧，咁我都會煮呢個雞煲咧嚟到請客噶啦，我仲要開多個清湯，有辣有唔辣，任君選擇。咁大家有機會都試下啦。到最後咧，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因為其實呢一個頻道咧，我唔係開咗好耐嘅啫。咁我見到咧都有10個嘅訂閱者，其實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嚟嘅。希望大家多啲支持我，俾個 like 我或者係訂閱我嘅呢個頻道啦。多謝晒，下次見，拜拜。